大家好，我係丁姐。我讀書嘅年代咧，有一句唐詩咧，好應景，而家就叫做清明時節雨紛紛。唔知而家小朋友讀書有冇讀呢句？我估都有嘅。咁最近咧就係呢個天氣啦，所以我哋嚟緊咧呢一幾集咧，都係以一啲去濕嘅湯水為主。今日呢個湯水咧，我哋叫做木棉花嘅去濕湯。木棉花又有一個名叫做英雄樹，應該話木棉樹佢長出嚟嗰啲叫木棉花，木棉樹又叫英雄樹。又講翻我細個咧翻學嗰條路啦，好多木棉花嘅，咁小朋友好開心喎。咁有陣時會用隻腳踩下，有陣時咧就會執起佢，跟住咧就拎翻學校。咁而家仲會嘅，而家你喺好多地方啦，無論你係九龍塘一帶啦，或者好多郊野公園啊，或者市區嘅公園，你會見到。咁原來咧，佢唔單止係帶俾我哋一啲童年嘅回憶啊、樂趣啊，其實佢係一種藥嚟嘅。佢曬咗之後咧，就好似我前面呢個顏色咧，就同佢好靚、好紅色、好奪目咧，係有少少出入，因為曬乾咗。但今日咧，佢就成為咗我哋嘅英雄，即係我哋主角。我哋用呢個英雄花，即係話木棉花咧，我哋就加咗一啲去濕嘅材料，主要咧就係幫大家去濕之餘咧，去濕毒。講翻呢個木棉花，我哋平時會點樣接觸？除咗頭先我話嗰個植物，我哋會喺飲品嗰度接觸。我哋成日飲嘅五花茶裏邊就有噶啦。咁五花茶就係幫我哋咧清除咧腸道嘅濕熱。好，咁我哋除咗咧木棉花之外咧，仲有一樣攞近啲俾大家睇，叫做土茯苓。土茯苓本身咧係對付一啲我哋叫皮膚癬疥，即係啲皮膚毛病咧好有幫助。嗱，記住，土茯苓有呢個土字，同茯苓又係兩回事。茯苓係去濕嘅，土茯苓咧就係通常咧就會去一啲皮膚，我話一啲皮膚嘅毛病。咁又喺邊度會見到咧？通常喺龜苓膏，喺龜苓膏咧你就會發現咧就有土茯苓呢種成分。咁除咗木棉花啦、土茯苓之外咧，因為呢個湯水以去濕排毒為主，咁去濕咧就必然少唔到呢兩樣嘢啦。赤小豆紅色嘅，仲有白色嘅扁豆。另外咧呢個孖寶，一個生一個熟，生嘅薏米細細粒，熟嘅薏米即係加熱之後咧膨脹咗大粒嘅熟薏米。咁生熟薏米有咩分別啊？之前好多介紹湯水都講過啦，再重複講一次，熟薏米咧佢去水得嚟咧有健脾嘅作用，所以如果怕寒涼就咁想煲薏米水咧，我建議咧就可以落多少少，個比例咧就可能係7:3，七成咧就係熟薏米，3成咧就係生薏米。不過我自己咧幾中意食咧生熟薏米嗰種口感嘅。另外咧就加片陳皮，陳皮本身咧都有化痰去濕嘅作用。佢去啲咩濕啊？係去啲痰濕。所謂痰濕咧，即係白色有啲寒痰，定住喺喉嚨咁樣嘅感覺，就唔係吭吭聲嗰種感覺。吭吭聲嗰種感覺咧，多數係啲燥熱痰。呢啲定住，好似個喉嚨唔乾淨嗰啲咧叫痰濕，咁就啱晒咧今日配置落去嘅。咁我哋就加啲紅蘿蔔啦。紅蘿蔔嘅好處咧就係和胃。因為咧去濕咧有陣時咧會偏向寒涼嘅，咁我哋就用翻啲紅蘿蔔嚟和胃。跟住你見到粟米，我哋將粟米咧完整啊，哇咁樣咧呈現喺成個湯嘅。點完整法啊？首先將佢嘅肉切啦，然後將佢嘅餡即係外層，仲有入邊嗰啲粟米鬚，全部都要用晒嘅。我哋為咗方便食用嗰陣時咧，我哋就會建議大家首先洗乾淨，將個粟米咧呢個叫做粟米嘅餡、粟米衣，咁然後咧就打個裂，然後咧將啲粟米鬚咧打一陣都全部擺實落去。咁我哋跟住咧就可以用啲豬展骨啦，咁然後煲湯。咁如果素食嘅朋友咁點啊？好簡單，將呢個豬展骨咧拎開，其他咧照樣咧就可以煲到呢一個去濕嘅湯水嘅啦。咁我哋馬上去示範好唔好？我哋咧將啲豬展骨咧飛咗水先，已經飛好噶啦。咁你又會問我幾時要飛水，幾時唔要？因為呢個湯咧係清明時節打後嘅日子咧都適合飲，咁咧就以清為主。
如果冬天嘅湯咧以補為主咧，就可以唔飛水，就有多少少油份都 OK。咁咧，然後跟住咧就將其他材料擺落去啦。包括我哋啲粟米啦，我哋噓一聲擺落去啦。好啦 ，OK。咁擺晒落去之餘咧，逐樣我再補充少少嚟講咯喎。咁呢個係咩材料咧？呢個叫白扁豆。原來白扁豆有一個名嘅，叫做皇帝豆啊！你話白扁豆好平嘅啫喎，同皇帝有咩關係啊？原來咧佢嘅蛋白質、佢嘅營養成分 very good， 即係皇帝食咧都唔使擔心。咁所以以後咧你煲湯咧，不妨可以落啲白扁豆去去濕健脾嘅作用嘅。咁有咗白扁豆咧，就配埋白色嘅生熟薏米啦。頭先都講。熟薏米咧就健脾嘅作用又係大啲，咁我哋倒晒落去啦。仲有記唔記得頭先話土茯苓就係改善我哋嘅皮膚濕毒，尤其是咧啲鬼鼠位啊。通常咧我哋出汗喺一啲接位咧，嗰啲位咧就最容易咧有一啲咧皮膚敏感，有啲疹喺度噶啦。擺啲赤小豆，嗱記住喎，赤小豆同紅豆唔同嘅，有啲書面咧就寫呢個咧叫做小紅豆，其實係講赤小豆。木棉花。然後咧就擺落去嗱，煲木棉花嗰陣時要留意下，因為佢嗰陣味咧有少少香嘅。所謂香咧，即係話好似感覺似飲緊涼茶咁。咁所以如果小朋友飲嘅湯水，點解我頭先就加咗粟米、加咗紅蘿蔔落去咧？原因就係令佢飲落去嘅口感好啲。最後我哋加埋呢一片咧陳皮落去，咁就可以啦。嗱，呢啲湯水通常咧個零鐘已經 OK 啊。